點解你個單位咁好有露台嘅？其實呢個係減音露台嚟嘅，既減音又可以自然通風。即使開咗露台道門，邊隻趟窗移過嚟都可以隔到啲聲㗎。咁裝修嘅時候可唔可以改動或拆咗個隔音露台㗎？梗係唔得啦！大家睇返裝修指引入面寫明，減音露台同埋呢隻緊窗都係唔可以改動㗎。另外用嘅時候都有嘢要注意㗎。連開窗都有學問？梗係啦，例如呢隻趟窗趟過嚟嘅時候，個鎖拍上去變紅色，即係鎖咗；拍落嚟綠色就可以喐得。至於中間呢個鎖呢，打風嘅時候最好都 lock 住。呢個鎖都有特別㗎，就係要對正隻膠底碼，拉落嚟扭一扭，拍翻落去先至鎖得實。如果亂咁拍，壞咗就用唔到㗎啦。露台隻門都有嘢要留意㗎。又有特別嘢？門後面有個勾，開門嘅時候最好都勾住佢啦。如果唔係大風時，扮埋道門就有可能夾親手㗎啦。關露台門嘅時候都要記得揸住手柄高啲呢個位，打橫個手柄，拉實道門，扭佢垂直，咁就鎖得實，又唔怕夾親手啦。又係喎。小心駛得萬年船啊嘛！